高級組銀牌嘅8場比賽嚟到大埔運動場上演啊！咁啊呢一場呢就係東方對住港會。咁啊東方亦都有唔少球迷呢就係去到大埔運動場呢度呢就係支持球隊啊！咁啊見到呢就係盧比道叔叔，咁啊同埋呢就係阿谷爵斯。咁啊賽前大家傾兩句嘅啫。咁啊白衫嘅呢就係港會啊！咁啊首先呢就係東方嘅攻勢，一個長傳上到嚟呢就係基華尼頓過咗對方嘅守衞，過埋龍門，但係俾過嚟，可惜呢就係洛迪古斯竟然呢就係射中柱。嗱，見到馬高斯俾呢個長傳俾得好靚㗎。咁啊，基華尼頓呢亦都係控落嚟控得好啦。咁啊，遇着門將嘅出迎，當然就俾橫空晒嘅洛迪古斯啦，以為發達㗎啦。咁但係可惜洛迪古斯呢就係條腰爭少少啊，拗個波入嚟呢就係中咗條柱，哇！搞到盧比道叔叔呢都有啲嬲啊。咁啊，但係跟住呢港會呢亦都係壓翻上嚟嘅。咁啊，港會呢場波算做打得幾放㗎，特別呢就係企喺右路嘅球員啦，就係呢個賓尼啊。咁啊喺右路面對住呢就係對方嘅左閘啊嚇，咁啊會要姚浩明，咁啊俾佢亦都係射到嘅。咁啊跟住咁啊嚟一個呢就係遠射，咁啊但係可惜呢就係博偉晴啦，呢位右閘球員上嚟個波呢有少少撳死咗，咁啊前柱位亦都過唔到呢就阿輝。咁但係咧港會係打得幾放嘅，雖然呢就係跨季啊，咁啊個賽事呢已經10連敗，咁但係你叫佢哋好有鬥心。呢個波有啲運仔啊，咁樣反彈過嚟，但係可惜呢就係日本嘅外援球員啦。咁啊大久保休啦，咁啊唔知發生咗咩事啊！啱啱推個波唔係好順嘅時間，有啲跳啦，佢想撥個波咧撥得唔準啊！咁啊最後咧呢個波連角球都冇㗎嚇。咁啊跟住咧中路咧又係俾咧賓尼咧就係搶到個波，咁啊賓尼亦唔貪功喎，見到中間嘅人走緊上嚟俾過嚟咧，以為咧就係呢個羅卓希發達㗎啦，但係可惜推個步韻推得唔順啊隻左腳，咁啊推第一個推得唔好咧，就形成咗之後想拉弓都冇機會。不過羅卓希就好搏命啊，已經啊，咁啊半場打成0-0，咁啊之後咧盧比道叔叔好嘢喎，一換咗3個入嚟，包括咧就係傻邦啦、梁振邦啦，就係打翻個中堅位置，咁啊佢分啲兩邊其實分得好好，但係除咗呢腳嚇，一嚟就俾腳唔好嘅你睇，咁啊俾阿賓尼咧搶到，但係賓尼射呢腳波咧又即係捉到窿唔識斷角喎，咁啊射個波咧就冇咩力啊嚇，唔係好發到力，咁啊傻邦呢下就有少少出事啦，咁但係之後佢就打翻定咗㗎啦。咁啊，另外就林顯庭入到嚟，亦都可以搶贏個中場啦。咁啊，加上黃子豪咧喺左路咧就係打得非常生啊。咁啊，首先呢，亦都見到大久保休咧就係搶到個波，高波過到嚟嗱，黃子豪引到對方爭啲犯手球㗎，佢嚟個近射，但係過唔到黃子聰。咁啊，呢場波因為冇 VAR 㗎，咁所以亦都冇介入到啦。咁啊，最後球證係冇判到嘅。好啦，呢個波就係軍政再扯入嚟。咁啊，造就咧係大久保休門前呢一個撐龍舟式嘅射門，咁但係過唔到呢就係黃子聰。其實黃子聰呢場波都有唔錯嘅發揮，擋咗東方好多嘅埋門。咁啊，軍政打個中場亦都係打得非常之唔錯啦。好啦，咁啊見到呢就係 Fego 直線俾過嚟大久保休，咁但係又面對住呢就係出迎好準嘅黃子聰，咁啊波都擒埋你啊！咁啊大久保休呢就其實都錯失咗唔少嘅機會㗎嚇。不過咧入球運咧就離開就嚟㗎啦，咁啊睇埋落去就知啦。咁啊呢個波就擺橫，好啦，睇下咧就係博偉晴戳個波過嚟空咗咯，一立嘅時間立得麻麻地，後邊嗰個再射就入咗，但係原來越位在先，咁啊冇用啦。咁啊羅洛德原來越位，好啦，跟住有個死球機會啦。睇下馬高斯啊射埋去中柱彈出啊，有啲可惜嚇。咁啊中個微角嗰個位置，咁啊馬高斯啱啱上一輪嘅聯賽先入完球咧，靚罰球。咁啊同南區就打成1-1平手。咁啊但係就再俾落去嗰腳咧就越位啦。嗱呢腳如果直入當然冇問題啦，跟住再俾嗰下咧就越位。好啦，跟住咧就係港會喺左路咧，嗱有個黃金機會㗎，羅洛德咁啊錯埋隻手上對啦，不過比較窄位，咁啊當然啦，葉鴻輝梗係擋翻出嚟啦。呢場波咧兩位門將咧都左飛右撲嘅。好，呢個波傳到過嚟，嗱靚㗎攞得，黃子豪壓入去，咁啊結果咧就係引咗咧後備上陣嘅井上龍也呢位攻擊球員翻嚟回防嘅時間咧禁區位置裏邊犯天條。咁啊球證咧就係陸健新直指12碼點。大久保休操刀，咁啊呢個波亦都係射得好有質素啊！咁啊能夠咧就係憑住大久保休嘅入波咧先開紀錄，咁但係多得咧就係黃子豪啊，咁啊能夠搏到個12碼。咁啊下半場出嚟咧，黃子豪喺左路咧非常生，咁啊東方亦都利用兩邊嘅戰術，用
邊線嚟到拉開咗對手。呢個波咧就係阿聰頂翻入嚟，亦都好嘢㗎嚇。咁啊造就咧就係大久保休咁快過守衞同埋門將一步咧，就係可以將個波送咗入網。呢個波亦都係因為開完短之後啦，俾對方逼啦，黃子聰咧就係擒六開個波出嚟嘅時間斬得唔遠啊！咁啊俾梁冠聰咧即刻頭槌點翻轉頭，咁啊點翻轉頭之際啦，咁啊前邊有馬高斯啦，仲有個大久保休喺度，咁啊結果大久保休把握到個人梅開二度啊！嗱呢個波又係大久保休醒喎，壓住咗咧對方嘅中堅咧就係阿美華沙，咁然後自己連隨轉身，當然就破埋越位啦，因為喺自己後半場走上去㗎，咁啊形成一個單刀機會，咁啊結果一係唔入，一入就嚟個帽子戲法。咁啊大久保休嗱呢下呃對方個位咧呃得好醒，然後連隨轉身咧已經咧對方就追佢唔到啦。咁啊連中3元啦，大久保休咁啊亦都入到佢今季喺港超聯咧個人嘅第4個聯賽入球，咁啊協助咧就係盧比讀叔叔帶領嘅東方咧，咁啊可以嚟個3-0擊敗港會，咁啊晉身咧今屆嘅高級組銀牌4強啊！